大家好，咁我今日錄一個 video 啦，咁就係略摸介紹下我之前整過嘅一啲嘅黏土作品啦。咁呢個係部分㗎啦，咁我而家會有一個俾大家睇下，大概大家見到覺得邊啲係中意嘅，或者想試下整嘅，可以 comment 喺下面嘅留言咁樣話俾我聽，咁我遲啲會整翻一個 video 係教大家點樣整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度裡面有啲嘅黏土作品，我之前係喺我嘅 video 教學裡面係有整過嘅，咁大家可以嚟我睇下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曲奇餅、薯餅整過㗎啦，朱古力 puff。pancake 太深色啦，我發覺呢個 pancake 布丁啊，呢個係第一代布丁，第二代布丁喺呢度，係啦，跟住有一個 cheesecake，donuts 啦，咁我大家教過呢個盒點樣整啦，係咪？係啦 ，cheesecake 啊 ，donuts 啊，蛋撻都呢個盒都教過，有啲水果撻啊，咁樣兩個。教過大家點整曲奇餅同埋個袋㗎啦。呢小 cupcakes 啦，黑森林蛋糕啦，芒果蛋糕啦，教過大家整嘅白朱古力啦。呢個係連鎖匙帶嘅一個biscuits 啦，夾心餅啦，蓮花嘅蛋糕啦。好得意嘅 cake 啦，藍莓嘅 cheesecake 啦，有啲蛋糕啊，一個甜筒啊，chocolate sundae， 跟住 ice cream sundae 啦，一個 waffle 上面有嘅 ice cream 啦，漢堡包啦 ，gingerbread man 啦，蛋壽司啦，brownies 啦，漢堡包啦，唔係菠蘿包啦。麵包啦，麵包有果 jam 啦，麵包格仔餅，法國長麵包，呢啲係一個基本上係瑞士卷嘅，咁我捲咗之後可以咁樣切咧，可以做一個 fruit cane 咁樣嘅。咁呢個係老婆餅，不過係非常之深色做得，好似月餅咁，即搞到沙律啦，一層層蛋糕啦。cheesecake 加呢個嘅朱古力面啦，朱古力啦，啲飲品啊 fruit punch 咁樣啦，大概係咁樣啦。大家見到有啲咩想學嘅，隨時講俾我聽啦。好，拜拜。